今日經文嘅出處喺出埃及記20章17節，讓我哋一同誦讀。不可貪戀人的房屋，也不可貪戀人的妻子、僕婢、牛驢，並他一切所有的。今日正道嘅題目係不可貪圖別人的財產，將時間交俾杜顯忠牧師。各位朋友、弟兄姊妹平安。我哋不經不覺嚟到呢個嘅出埃及記當中嘅神嘅10句說話嘅最尾一句啦，亦都係呢個嘅10誡當中嘅最尾一誡。唔該 ，Chris。頭先主席領詩帶領我哋嚟到去讀出呢個嘅第10誡或者係第10句嘅說話嘅時候咧，你有冇發覺咧？當中係有一啲好似重複咗咁啊！佢嗰度話不可貪戀人嘅房屋，也不可貪戀人嘅妻子、僕婢、牛驢，並他一切所有的。咁點解神話喂不可貪戀人嘅房屋、妻子、僕婢、牛驢咁咪算咯，係咪？或者一切？點解要分開兩句咁樣？好似有一啲嘅特別咁樣。咁所以咧有一啲嘅聖經學者就話啦，呢度其實可以分開兩個嘅誡命，又或者係兩句嘅說話嚟到去講。咁但係其實我哋睇嘅時候咧，可能我哋會嚟到去理解咧，其實房屋、妻子、僕婢、牛驢咧，或者一切所有嘅，其實都講緊一個人嗰個嘅擁有嘅嘢嚟嘅。點解咁講咧？嗱，房屋我哋知道係一啲嘅同財產有關啦，係嘛？屋就有嗰個價值喺當中啦。咁當然嗰啲僕婢、牛驢、牛驢啦，咁嗰啲亦都係一啲嘅財產啦。如果我哋睇約伯記嘅時候講到呢個嘅烏斯地有一個嘅人叫做約伯，係嘛？咁呢個約伯咧，當介紹佢嘅時候咧，講到佢有幾多財產呢？第3節嗰度就話佢嘅家產就有7000羊、3000駱駝、500對牛、500對母驢，並許多僕婢。所以如果我哋從舊約嗰個嘅思路或者係嗰個嘅寫作嘅方式嚟到睇嘅時候呢，介紹一個人嗰個嘅財產呢，除咗話佢有房屋田地之外呢，就係佢有幾多牲口。幾多牲口就係代表咗佢擁有幾多嘅財產。咁如果你頭先聽我讀出約伯記嗰度所講呢，連嗰個嘅有幾多僕婢呢，都係佢財產之一嚟嘅喎。僕婢多呢，就即係證明呢個人即係有錢啦，要請得起，唔係請嘅，嗰陣係買翻嚟嘅啲僕婢，買得起啲僕婢，咁就屬於佢自己嘅財產嘅一部分。咁所以咧，你睇翻舊約嘅時候咧，嗰啲做奴僕、做僕婢嗰啲咧，如果佢係服侍嗰個嘅家主滿咗7年咧，佢想離開嘅時候咧，佢係要贖身嘅，即係要買身，即係要買贖翻佢自己個身。所以係呢個嘅僕婢咧，同埋嗰啲嘅僕人咧，就好似係一個嘅物品物件咁樣嚟到去買賣嘅。咁咧就最唔明白咧，呢度就講到咧，其中有一個嘅字句啊，就係妻子啊。咁妻子點同房屋、僕婢、牛驢呢啲嚟到去擺埋一齊，好似財產一樣咧？咁原來其實你睇翻嗰個嘅猶太文化咧，佢哋原來真係一個嘅以男性主導嘅一個嘅文化嘅背景啊。所以咧，嗰個嘅妻子或者嗰啲婦人咧，喺當時喺呢個嘅猶太人嘅嗰個嘅眼中，或者係佢文化背景當中咧，其實都係屬於呢個男人所擁有嘅一部分嚟。
即係女人係冇乜嗰個嘅地位嘅。咁當然啦，呢個唔係神嘅心意係嘛？呢個係一個文化generate 出嚟嘅一個嘅產物。但係你睇翻神喺創世記嘅時候做人咧，做男做女咧，神係平等嘅喎，係咪？神用呢個嘅地上嘅泥土嚟到去做咗個男人叫做亞當。咁咧就神亦都喺呢個男人嗰個嘅肋骨嘅當中攞一條嚟到去做咗個女人，所以神係做男做女咧。你睇嗰句嘅經文咧，係神平等地做男做女，只不過做呢個嘅女人嘅時候咧，就係喺呢個嘅男人嘅肋骨嗰度攞一條出嚟到去做出嚟嘅啫。咁所以其實聖經神所訂立嘅咧就係男女平等，男女一樣。但係咧無奈咧，去到猶太人佢嗰個文化所出嚟嗰個產物咧，就變咗咧就男主女就卑咁一個嘅局面。並且係當時猶太人咧就將啲女人將啲妻子咧就係當為自己嗰個嘅財產嘅一部分。咁所以好不幸地呢個亦都係聖經記載話俾我哋聽，即係當時嘅猶太人有呢個嘅離開神嘅嗰個嘅教導或者嗰個嘅指令嘅一個嘅方面。咁所以喺度呢一屆嘅當中嘅時候咧，咁所以你會發現咧，點解有啲聖經作者就話應該將佢分為兩界？所以房屋係一樣嘢，妻子同僕婢同牛驢咧都係可以即係用錢嚟到買賣，即係對等嘅一啲嘅價值喺當中。咁所以形成一個嘅咁嘅情形。咁我哋睇下啦。我哋睇翻呢一個嘅第10句嘅呢句嘅經文，或者呢個呢個嘅不可貪圖別人嘅財產呢一句嘅教導嘅時候咧，咁我哋要明白嗰個嘅聖經當中佢話貪戀係咩意思啊？咁貪戀咧其實就有呢個嘅貪圖嗰個意思啦，一定係咁，所以我就將嗰個嘅主題第10誡或者第10句說話嗰個主題就係不可貪圖別人嘅財產。嗱，呢句聖經講得好清楚啊，係別人嘅財產。點解會係別人嘅財產呢？即係意思呢一個係見到別人有嘅，見到別人有房屋，見到別人有妻子，見到別人有呢個嘅嗰個僕婢有牛驢，咁咧就呢一句嘅誡命就話係不可以嚟到去貪圖，即係唔可以嚟到去貪人哋呢啲咁嘅嘢。咁所以喺呢句嘅誡命嘅當中咧，就係講到呢個嘅貪咧。貪圖咧，咁其實就係指住佢未得到嘅，但係佢好想要。咁甚至乎嗰個嘅你睇翻嗰個嘅貪戀嗰個嘅字嘅解釋咧，原文嗰個字嘅解釋咧，即係講到一個人咧渴望得到呢啲嘢，或者係要貪呢啲嘢翻嚟嘅時候咧，以至到就用一啲嘅不法嘅手段，為着就係滿足佢呢一個嘅渴望咁所以一個嘅咁樣嘅解釋啊。咁我就亦都查過咧，呢個嘅貪字咧喺成本聖經嘅當中咧，咁我查中文㗎，首先先至聲明，個貪字咧喺成本嘅聖經66卷書當中咧出現過80次，講個貪字。咁所以即係其實喺聖經當中講到人嗰個嘅貪念咧，即係其實都幾嚴重。咁而神嗰個嘅警告或者嗰個教導咧，對個貪字亦都係好強烈啦，可以咁講。咁所以個貪字係可以講即係人類嘅死敵啊，可唔可以咁講啊？即係我諗冇乜邊個人唔貪啩？係咪或者唔好講個貪字，貪字好似好負面啦。我哋每個人都會好渴望得到一啲嘅嘢，係嘛？渴望或者係我哋願望所得到，其實呢個好中性嘅。
係嘛？我好想得到我想要嘅嘢，其實呢個係好中性嘅一樣嘅事情。但係個問題出自於咧，聖經所講嘅呢一個或者第十誡呢度所講嗰個嘅貪字咧，就唔係單止係渴望咁簡單啦，係去到一種嘅程度係即係用一種嘅不擇手段啦，或者係即係唔單止想要，而係真係真真正正要付諸行動嚟到去得着咁樣嘅一種嘅情形。我仔咧就好中意車嘅，佢唔知係咪我哋幾歲大開始咧就買嗰啲咁嘅好細價嗰啲嘅車仔俾佢啦。咁佢一路長大咧，總之咧禮物其他嗰啲嘅禮物咧，佢唔係好中意嘅。總之車咧佢就好中意。跟住大個啲咧，咁啲模型車啦，跟住大啲咧就一啲即係 collection 嘅儲嘅嗰啲嘅即係 Lego 嗰啲嘅車啦，咁即係佢好中意車。咁成日咧即係到長大啦，久唔久同我講：喂，爹哋呢架幾好喎，呢架幾正喎。我係啊，唔錯。佢又同我講：喂，買啦，我話你俾錢啦。咁我點教佢咧？我話嗱，我哋可以去欣賞架車好靚，係嘛？我好中意呢架車，哇！入邊乜都有。但係我哋可以欣賞，可以望完睇完咁咪得咯，係嘛？中意啊嘛，咁睇咗咪得咯，唔一定要擁有噶嘛，係咪？我哋可以中意一樣嘢，但唔需要擁有啊。咁跟住我家 Irene 咧，佢咧就係好中意行街嘅。由以前喺香港咧同佢拍拖開始咧，就已經係好中意行街噶。咁咧就你知啦，嗰陣追求嘅時候拍拖冇乜所謂啦。咁但係成日行街好辛苦啊！我哋中意做嘢嘅人啊嘛，成日個腦唔停咁同佢行街咧，就即係我諗嘢，佢睇嘢啦咁啊。咁佢咧，咁我後尾有一段時間同佢講：我點搞錯先咁中意即係行街買嘢嘅？佢話我冇買嘅喎，我中意 window shopping 啫喎。咁佢話我中意睇啲靚嘢啊嘛。咁睇靚嘢又真係冇錯嘅，係嘛？咁買唔買就係視乎個人嘅能力，同埋你可以欣賞嗰件嘢，但你唔需要一定要擁有，係嘛？見過咪得咯。即係等於我哋成日講笑勸人哋嗰啲即係病即係生病嘅人咧，咁哇佢睇到一樣嘢好中意食喎，得啦嗱，俾張相你睇啊，睇到咪食咗咯，即係咁嘅一種嘅感覺。所以個貪咧，即係對於人咧就係好難嚟到去即係戒啊，或者好難嚟到去都唔知點做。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人一有嗰個渴望、願望得到即係貪圖去得到嘅時候咧，就好快脆就付諸行動，咁樣嚟到去達成。所以你睇翻咧，其實我哋先前講嘅第6到第9誡咧，講緊嗰啲嘅行為不可殺人、不可奸淫、不可偷盜、不可作假見證陷害人，呢一切其實呢啲係一啲嘅行為嚟嘅，呢啲係一啲嘅行動嚟嘅，係嘛？咁但係如果你睇翻咧第10誡呢個不可貪圖別人嘅財產咧，呢個貪字咧就唔係行動啊，呢個係行動之前嗰一步啊，係乜嘢啊？係個心啊，係嘛？所以好多時咧一講個貪字咧，就後邊實會加個心字噶啦。係嘛？好少話你咁貪嘅，多數都係咁貪心嘅咁樣，係嘛？咁所以我哋發覺第10誡原來係對個心嚟到講嘢。但你 review 翻呢個10誡或者出埃及記呢10句嘅説話，神所講嘅呢10句説話咧，其實由第2誡到第9誡咧，都係一啲嘅行為上邊嘅一啲嘅誡命嚟嘅。都係唔單止我頭先所講嘅第6到第9誡。嗱，你睇翻第2誡係咩啊？不可為自己做任何嘅偶像，係一啲行為嘅嘢嚟嘅。第3誡不可濫用神嘅名，
即係唔可以用神嘅名出去嚟到去即係擺神嘅名喺你前邊嚟到做一啲唔好嘅嘢。第四就係話要守安息日為聖日，係要守嘅，係有行為嘅。第五誡要孝敬父母，都係要有付諸於行為上邊表達嗰種嘅對父母親嗰個嘅孝敬。唯獨你會發覺，唯獨第一誡同埋第10誡咧，就係對我哋個心講說話。第一誡同埋第10誡係個心出現問題嘅。第一誡係咩啊？不可敬拜別的神，係嘛？敬拜別的神係敬拜神係用心敬拜噶嘛，係嘛？唔需要話特別有啲咩嘅行為啊嘛。呢個不可貪圖別人嘅財產，亦都係咁講，即係都係個心裏邊嚟到貪圖。所以你會發覺咧。神嗰個嘅教導或者嗰個設計咧，係好特別㗎，係嘛？我哋話，如果我哋話頭嗰4誡1到4誡係人神嘅關係，第5到第10誡係人嘅關係嘅話，咁原來神講到人神嘅關係，第一誡就最重要係個心行先。個心要正，個心唔能夠唔正，跟住就第2、第3、第4誡咧就係個行為。咁咧就嚟到人嘅關係嘅時候咧，第5、第6、第7、第8、第9誡都係行為上邊嘅一啲嘅誡命，但係去到第10嘅時候咧，就係人個心嘅問題。哇！所以神呢10句嘅誡命嚇。或者呢10句嘅説話咧，即係好特別地，第1、第10誡就係一個嘅對人嘅心嚟到去嗰個教導，中間嘅2到9就係嗰個嘅行為上邊嗰個嘅要禁戒或者要做嘅一啲嘅方面。咁我哋講好多啦，咁戒講到呢個貪字，其實好老實講，我預備10誡當中咧。呢一誡係最難講嘅，我覺得，即係我諗好多聖經有啲咩例子，或者係有啲點樣嚟到去講呢一個嘅第10誡咧，貪心咁，即係又講咗話人人都貪啦。貪亦都係有唔同嘅方面啊，有啲係可以係如果你係一個渴望得到嘅嘢，咁一個中性嘅咁，但係依家好明顯地第10誡呢度講到嘅就係一個嘅唔係中性嘅嘢啦，係一個係negative 方面內心嘅一啲嘅貪，仲要係貪人哋屬於人哋所有嘅嘢啦。咁點嚟到去理解，或者我點樣嚟到去將呢一個嘅不可貪圖別人嘅財產嚟到去簡單啲，或者係明白啲易明啲嚟到去理解呢？咁我發覺呢，原來其實保羅都有講過有關貪心呢一樣嘢嘅，即係佢將呢一個嘅人嗰個嘅即係不可以貪呢樣嘢呢，佢做咗一個嘅注解啊。點樣注解呢？我哋睇下嗰段嘅經文呢，就係羅馬書嘅第7章。羅馬書嘅第7章咧，咁其實成章書都係講到保羅佢自己嗰個嘅 struggle 即係佢嗰個嘅痛苦啊。痛苦係乜嘢嘢啊？我哋好熟嘅有一句嘅金句喺羅馬書第7章當中就係乜嘢啊？保羅話立志為善由得我，只是行出來由不得我。點解啊？點解立志行啫？喂，立志梗係容易啦，係咪？我話要做咁樣。但係行出嚟又不得，即係保羅佢內心當中，佢喺第7章佢話佢內心當中有兩方面嘅爭戰。佢願意做好，願意為善，但係佢係自己做唔出嚟。佢好願意有啲嘢應該去做嘅，但係卻竟然間係做唔到出嚟。咁所以喺呢個羅馬書第7章咧，保羅就講啦，佢咁難嘅、咁痛苦嘅一個嘅即係生命啊，好嘅做唔到，好想做好，但係又做唔到。但係咧，我唔想做衰嘅，點知又做衰嘢出嚟，犯晒罪，做晒嗰啲嘅惡果出嚟。唔好忘記喎，保羅係邊個啊？保羅佢自己對舊約嘅聖經，對神學係哇，即係
即係天花板喎，用我哋今日嗰個嘅詞句嚟講，好勁嘅人嚟喎，係嘛？加瑪列門下嘅優才生嚟嘅，但係佢喺人生當中就係呢啲罪，呢啲喺內心當中嗰個嘅兩個嘅律嘅交戰搞唔掂，就係個心嘅問題。個心嘅問題，咁我哋睇下佢羅馬書第7章舉咗啲咩例子啊？一開始嘅時候，保羅咧就係講到嗰個嘅律法同死嘅關係，咁佢就用婚姻嚟到去做一個嘅例子，嚟到去解釋咗嗰個嘅律法同埋死嗰個關係。咁我哋着重嚟到睇由第7節開始去到呢個嘅13節啦嚇。羅馬書嘅第7章7節到13節。保羅嗰度點講呢？佢話：這樣我們可說什麼呢？律法是罪嗎？斷乎不是。只是非因律法，我就不知何為罪。咩意思啊？即係其實咧，我老實講啊，我講到我最怕講呢個嘅羅馬書，太多理論啦。我好佩服阿 Paul 啊，即係佢教主日學咧，可以羅馬書即係教到即係即係好多人都好明白。但係咧，我好驚。兩卷書啊，一卷就係呢個羅馬書，我好驚講嘅。另外一卷係咩啊？希伯來書，又係好神學理論，講得唔清楚就一嚿一嚿噶啦。所以我就即係有陣時我都會避一避嚇，不過唔好挑戰我啊，你哋。OK， 嗱我哋睇翻保羅話律法係罪咩？斷乎唔係。只是非因律法，我就不知何為罪。咁點解會話律法我哋知道唔係罪啊？係咪先？律法冇乜可能律法係罪噶嘛？但係佢話如果唔係因為律法咧，我就唔知罪喎。咁即係意思咧，如果冇嗰個嘅律法嘅設定嘅時候咧，人係任意妄為，做乜嘢都唔會犯法嘛？咁咪唔會犯罪咯？係嘛？即係簡單啲理解啊！保羅呢句說話，即係如果冇律法嘅時候，咁我點叫犯罪啫？咁就係因為律法嘅設立嘅時候，咁先至顯出有人唔遵循律法嘅話，就係變咗犯罪咯，係嘛？即係等於我哋政府訂立嗰啲嘅法例。係嘛？如果唔使訂立法例嘅，哇得啦，自由啦，咁啲人咪又係搶又係偷，冇事啊，唔犯法噶嘛，係咪？咁但係如果訂立咗唔能夠偷、唔能夠搶唔能夠詐騙呢一切嘅時候，有呢個嘅法律條文規矩嘅時候，咁你去做嘅時候，咪變成咗犯罪咯。咁保羅原來就係咁嘅意思。跟住落去，保羅第8節點講？佢話。非律法說不可起貪心，我就不知何為貪心。即係保羅講緊咩嘢啊？呢度不可起貪心，即係其實呢句係引用我哋今日講嘅呢段經文嘅，就係不可貪戀人哋嘅財物。即係保羅係引用呢一句。佢話如果律法冇講到唔可以貪心嘅話，咁我咪唔知道。咩嘢叫貪心咯？就係因為律法定咗唔可以貪心啊！咁我哋今日睇嘅呢個第10誡係話你唔可以貪戀別人嘅嘢嘛，係咪？咁就係話如果冇呢條法例嘅時候，保羅話我唔知道咩係貪心㗎。第八節跟住講，然而罪趁住機會就藉着誡命，叫諸般嘅貪心在我裏頭發動。因為沒有律法，罪是死的。好撩楞啊！即係話，其實咧，原先咧，即係任我去做嘅時候，冇律法嘅時候，我做咩都得，就唔會犯罪嘅。但係咧，一有律法設立咗之後咧，一設立咗律法話，我唔可以貪心啦。咁我保羅話喺我裏頭咧就會發動嗰個貪心。即係話意思，嗰個嘅律法就trigger咗我知道咩叫做貪心啊！
咁嘅意思。咁所以佢話如果沒有律法，罪係死，即係話罪唔會出現嘅。即係如果冇律法嗰個設定嘅時候，就係因為有律法設定咗咧，咁就知道犯罪就係死啦。咁嘅意思。跟住落嚟一路第9節啦。保羅話我以前沒有律法是活着的，但是誡命來到，罪又活了，我就死了。呢啲真係保羅嗰個嘅一講神學咧就一嚿嚿啊，即係好難淨係字面咁明白咧，好難明白嘅。保羅話佢話我以前冇律法嘅時候幾好啊，自由自在，咁我咪活着咯，活得好開心啊，活得好咩嘢啊。咁但係一有誡命嚟到嘅時候，咁咧就個罪就活啦。即係話如果我犯嗰啲嘅律法嘅時候咧，咁就顯出咗我嘅罪啦。一顯出個罪嘅時候就咩嘢啊？罪嘅工價係咩啊？咪死咯！即係我咪好似一個死咗咁樣，即係被罪嚟到捆綁咗嗰樣嘢，咁嘅意思。第10節保羅話：那本來叫人活嘅誡命，反倒叫我死。即係話其實誡命咧。呢一句咧就需要多啲解釋，即係佢話其實原本咧誡命咧係叫人哋嚟到去活着嘅，即係話活着嘅時候唔好犯嗰啲誡命咧就好自由，乜都可以做嘅。咁但係咧，因為就係呢個誡命而犯罪嘅人咧，就變成咗一個死人啦。佢咁嘅意思。解釋一啲就係我服侍嘅一個嘅宣教機構啦，咁我哋咧就係用一個叫做 policy governance 嘅制度，咁咧就除咗其實喺好多嘅宣教機構又或者其實好多嘅西人教會或者甚至乎一啲嘅中國人教會，我聽過同埋一啲社會上嘅一啲嘅公司都係用呢個 policy governance。咁 policy governance 咧有啲咩好處咧？佢嗰個嘅policy 咧就係話講咗邊啲嘢唔可以做，唔可以做以外嗰啲嘢咧，或者唔可以做呢一個範圍之內，你喺入邊打關鬥都得嘅，即係咁嘅意思，即係咁嘅理解。咁我就亦都理解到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咁所以我成日我以前嘅教細路嘅方法咧，我就話嗱，1、2、3、4、5、6、7、8、9、10唔做得，有剩嘅你自己揀，你自己做乜都得，即係俾啲細路可以成長。咁其實呢個亦都係我哋北美或者西方國家嗰啲嘅教育制度嗰個嘅方式嚟嘅。即係話邊一啲係唔做得以外，咪等佢自由發揮咯，係嘛？唔做得嗰啲就係唔做得，其他嘅就係做得。咁所以保羅嗰個意思就係咁樣。嗱，本來叫人活嘅誡命，反倒叫我死。即係話係有嗰個嘅嘢嚟到去即係有嗰個誡命嚟到去規範咗嘅時候，保羅咪唔可以跳出呢一個嘅規範嘅嗰個嘅內容嘅當中咯。因為跟住落去，保羅話：因為罪趁住機會，就藉着誡命嚟到引誘我，並且殺了我。因為保羅話，如果佢犯罪向罪死嘅時候，咁咪即係死喺罪裏邊嘅時候，咁咪就好似嗰個嘅法律或者嗰條法例嚟到去殺死咗佢咁嘅意思咯。咁所以即係保羅喺一段嘅經文，佢就引用到即係或者用貪呢一個嘅例子，或者用貪呢個嘅律法，就係我哋今日所睇嘅呢一個嘅出埃及記20章17節嘅呢一個嘅誡命嚟到去引述講翻出嚟俾我哋知就係因為貪呢一樣嘢，就會導致人犯罪，以致到係死喺嗰個嘅罪嘅當中。咁保羅嘅結果就係話，這樣看來，律法係聖潔嘅，誡命也是聖潔、公義、良善嘅。即係其實律法係好嘅，
律法係公平公正，亦都維護一個嘅社團或者係維護住一群嘅人，佢哋嗰種嘅公義同埋嗰種咩係正確嘅事情嘅一樣嘅嘢嘅規範嚟嘅，咁係不可以缺少嘅。咁所以我哋睇呢一個嘅保羅呢一個嘅引用呢個嘅第十誡嘅時候，即係我哋希望我哋能夠理解到呢一個嘅貪嗰個嘅罪性，同埋係嗰個嘅引致到人嗰個嘅犯罪嗰個嘅得到嘅唔好嘅結果就係死。咁我哋睇翻咧，保羅都係好理論性嘅。咁我哋揾一個嘅例子嚟到去睇下，點解會係嗰個貪引致到呢個嘅犯罪，以致到死嚇。咁我哋睇翻咧，我最中意睇罪嘅咧，就係睇翻最原初嘅罪啊，就係人類第一宗嘅罪啊。第一宗嘅罪係乜嘢嘢啊？咪就係有人話食禁果，我成日嚟到去強調係食咗分辨善惡樹上嘅果子嚇。咁咧就係創世記第3章嗰度講到人類嗰個嘅墮落犯罪。咁大家都好熟噶啦，係咪？即係我唔想即係再重新即係全部嚟到講啦。即係嗰度講到就話有一條蛇就引誘呢個嘅夏娃，即係呢個嘅女人，神喺亞當身上攞條肋骨嚟到做嘅呢個女人就話：神邊係咁講啊？邊係話唔俾你食呢個嘅園中所有樹上嘅果子啊？呢個女人咧就俾條蛇咁樣嚟到引誘咧，佢就回應啦。佢話係園子當中樹上嘅果子我哋都可以吃，唯獨園當中那棵樹嘅果子神曾說你們不可吃，也不可摸，免得你們死。即係話即係呢個女人好記得呢個夏娃好記得，即係神有講過嘅，所有園子中嘅果樹上邊嘅果子都可以食，淨係當中有一棵，嗰棵唔可以食，又唔可以摸，免得你們死。其實咧就呢個女人就已經加鹽加醋噶啦，夏娃已經加鹽加醋啦。神就話唔可以食，免得你哋食嘅時候就會死啫嘛，冇話唔可以摸啊嘛。咁但係就係佢記唔清楚聖經裏邊所講嘅説話啦。咁蛇就繼續引誘佢，你哋唔一定死嘅。不過咧，因為神咧知道你哋食嘅時候咧眼睛就明亮，你哋便知道即係好似神一樣咁嚟到去知道善惡咁。即係引誘嘅事情咧就係好多嘅。呢個嘅魔鬼嚟入咗條蛇嚟到引誘呢個夏娃咧，咁即係將一啲嘅説話嚟到去即係美化咗佢啊，讓人覺得哇呢樣嘢真係好好喎，因為你哋吃嘅日子眼睛就明亮咁啊，神冇講過噶嘛。但係呢個嘅魔鬼就係加鹽加醋擺咗落去，哇！令到嗰樣嘢，令到嗰個樹上邊嘅果子，嗰個分辨善惡樹上嘅果子咧，就更加嚟到去吸引人啦，讓呢個嘅女人夏娃嚟到去覺得，咦諗清楚，咦係喎，真係好靚喎！唔單止個果子靚，仲要哇！原來神冇講到咋，佢收埋啊！佢原來食咗之後咧，就好似神一樣知道善惡。可能呢個嘅夏娃都唔理知道善惡嗰句啦，淨係知道好似神一樣，哇！神一樣幾勁啊嘛！咁所以就被氹咗落去。好啦，個重點我哋就睇第6節，夏娃呢個女人嗰個嘅反應。第6節，於是女人見那棵樹嘅果子好作食物，也悅人嘅眼目，且是可喜愛的，能使人有智慧，就摘下果子來吃了，又給她丈夫，她丈夫也吃了。你睇下佢嗰個嘅呢個嘅夏娃呢個嘅女人嗰個嘅心點樣被引誘啊？首先第一樣嘢，第6節講到呢個女人見那棵樹嘅果子好作食物，佢食咗未㗎？
佢食咗未㗎？呢句未啊嘛，係咪？唔使驚啊，我冇 trick 嘅，即係好直接嘅，喺聖經有答案嘅。我問親啲問題都佢未啊嘛。但係點解聖經話呢個女人見嗰棵樹上嘅果子好作食物咧？即係話佢隻眼睛睇到一樣嘢嘅時候，已經入咗佢心啦。哇，好正好正好正！喺佢內心當中就話：哇，好靚好靚，好好食好好食，係嘛？跟住就悅人眼目，哇，越睇越靚嘅陰公，唔係真係嗰個果子變得越睇越靚啊，而係佢個心嚟到美化咗嗰件嘢啊，美化咗嗰個果子，哇，好味好正！即係佢一路睇嗰個果子嘅時候咧，就可能幻想到一個最好食嘅嗰個食物，最中意食嗰個食物。跟住咧，哇！越睇越靚，唔單止好味啊，仲要好即係好靚啊！即係睇下都安樂啦。然之後第三句係咩啊？且是可喜愛的。哇！呢個可喜愛的就係完全反映咗佢嗰個心態啦。個心入邊喜愛啊嘛，係嘛？我哋喜愛一啲嘅嘢，唔係第二樣嘢噶嘛。即係首先個腦袋接觸咗嗰樣嘢。見到嗰樣嘢，跟住就傳落個心度，個心產生嗰種嘅喜愛咧，哇，犀利啦！就好似大爆發一樣。佢話能使人有智慧，個心開咗就以為有智慧，個心開咗就以為有智慧。所以其實正正就係夏娃呢一個嘅例子。呢個女人嘅例子嘅時候，就表達咗我哋面對呢個嘅世界，或者活喺呢個世界當中，點樣嚟到面對呢個嘅貪字啊？點解我要同我仔講睇完就算呢？可以欣賞，可以嚟到去覺得佢好好，但係唔需要擁有，就係你嗰度落翻一條防線。落翻個防線，唔好俾你嗰個心一路被嗰件嘅物件或者嗰樣嘅事情嚟到一路拉住牽住你個鼻子而走。你一走嘅時候就墮入咗嗰個嘅罪裏邊，就係犯罪，就係犯法。所以佢呢個嘅夏娃被牽住走嘅時候，就點話？有動作啦，摘下果子來吃了，又給她丈夫吃了。呢個嘅心裏邊嗰個嘅犯罪就係咁嚟。所以呢個嘅第十誡叫到我哋最重要嘅咧，就係防範乜嘢嘢？係防範我哋嘅心。我哋可以俾一樣嘢吸引，但我哋唔可以個心被佢被嗰樣嘅嘢拉住嚟到去再進一步嚟到去成為一個嘅罪嘅犯罪嘅嗰個嘅行為。我相信呢一樣嘢講好容易係嘛？但係實際嘅嚟到去做。或者點樣嚟到去幫助我哋唔好嚟到去即係墮入嗰種嘅真正嘅嗰種嘅犯罪嘅行為咧？其實嗰個就有一個嘅距離。咁我哋唔能夠淨係講聖經話不可呢個貪戀別人嘅財產咁就咁就完噶啦。咁我哋應該點樣嚟到去理解咗之後，點樣嚟到去實際嘅有一啲嘅行動或者我哋點樣嚟到去或者用一啲嘅方法嚟到去幫助我哋嚟到去解決呢個嘅貪呢一個嘅問題咧？咁我哋嘗試下從幾個嘅方面嚟到去學習，因為呢一個嘅第十誡誡命咧係講咗咩嘢嘢唔可以貪戀別人嘅財產啊嘛。咁呢個嘅別人其實所講到嘅咧，就
就唔係話即係如果你廣泛啲嘅，就係可以講別人就係全世界嘅人啦。咁但係喺嗰個嘅誡命嘅頒布嘅時候咧，神係頒布俾以色列民啊嘛，就係神藉着摩西帶領佢哋出埃及去神嗰個嘅為佢哋預備嘅迦南美地嘅嗰班嘅以色列民啊嘛。咁所以喺當中講到嗰個嘅別人咧，就係佢哋嘅兄弟啊，佢哋嘅同族嘅人啊，大家一齊嘅出埃及嘅以色列民啊。咁所以呢個別人咧亦都有一啲嘅聖經學者咧解釋為係嗰個嘅鄰舍啦，或者係嗰個嘅弟兄啦，咁樣嘅一個嘅解釋。咁如果我哋諗下點樣嚟到去唔貪我哋嘅鄰舍嗰啲嘅財產，咁我哋點樣嚟到去解決我哋呢個唔貪嘅問題咧？咁其實我好似試過講過，就話要理解一個字，貪字嘅背面係啲乜嘢嘢啊？個反義字、反義詞係乜嘢嘢？貪字，如果叫我哋貪字嘅反義詞唔貪，100分啦，實掂啦，係嘛？咁咩係唔貪咧？係嘛？咩係唔貪咧？咁我哋要點樣先為之唔貪咧？咁即係我嘅理解咧，就係愛啦，係嘛？即係如果我哋唔好貪我鄰舍嘅嘢嘅時候，咁我要愛翻佢咯，係嘛？愛一個人嘅時候，我就唔會貪佢嗰啲嘅嘢啊，係嘛？嗱，咁我哋睇翻其實呢個同呢個嘅神所頒布嘅大誡命係有關嘅嚇。咁咧就如果我哋睇翻呢個嘅新約嘅時候，有一段嘅經文講到大誡命嘅咧，就係當呢個嘅有呢個嘅法利賽人嚟到去同埋撒都該嘅人嚟到去問耶穌其實係試探耶穌嘅。佢話：夫子啊，律法上嘅誡命邊一條係最大咧？咁耶穌就話啦：你要盡心盡性盡意愛主你嘅神，這是誡命中嘅第一，且是最大嘅。跟住耶穌再講，其次也相仿，就是要愛人如己。唔單止咁講，耶穌話唔單止愛人如己，佢話呢兩條誡命係律法同埋先知一切道理嘅總綱啊！咁我哋常常就好快脆地嚟到去總結，咪愛神愛人咯，係嘛？愛神愛人咁咪得咯。咁其實呢度講緊係愛神愛人但係我哋愛人好虛泛啊嘛。原來嗰個嘅大誡命嘅當中講到愛人係點愛人啊？係愛人如己啊！好多人咧識得愛人啊，但係唔識得愛己又有啲人好極端嘅識得愛己啊，又唔識得愛人啊，即係愛己多過愛人唔啱呢條誡命，愛人多過愛己咁亦都唔啱呢條誡命。呢條誡命係話要愛人如己。好啦，咁講到既然如果我哋要愛人嘅時候，咁我哋咪唔會去貪戀別人所擁有嘅東西咯，係嘛？因為係佢噶嘛，係我嘅鄰舍噶嘛，咁係佢嘅，咁我咪如果我要愛佢嘅時候，我咪唔會嚟到去貪佢嗰啲嘢，我亦都唔會去偷佢嘅嘢喎，係嘛？我更加唔會為咗呢啲要攞佢啲嘢嚟到去講大話，又或者做即係如果我要愛人嘅時候，我唔會去做一啲即係神禁止我唔可以做嘅一啲嘅事情。咁所以呢個就係即係嗰個嘅有關嗰個嘅愛即係嗰個嘅貪嘅相反，就係如果你能夠願意去愛一個人嘅時候咧，咁你就唔會去嚟到去貪佢嘅嘢。
咁頭先我哋睇嗰個嘅馬太福音嗰度講大誡命嗰度話其實嗰兩條嘅誡命，即係愛神愛人，就完成咗嗰個嘅律法喎，完全咗嗰個律法喎。咁點解咧？佢話嗰度係律法同埋先知嘅道理，一切嘅總綱嘛。咁我哋睇翻咧，其實保羅咧喺呢個羅馬書咧都有教導到愛嘅。雖然我哋成日睇保羅係一個好大男人主義嘅一個人嚇，咁佢都好有柔和嘅一邊，咁聖經都有提到嚇。保羅嗰度喺羅馬書點教導啦？佢話我哋做人咧，佢話凡事都唔可以虧欠人。大家明白啦，係嘛？點可以虧欠人咧？借錢就要還啦，問人借咗嘢咁又要還啦，對人又要好啦，係嘛？咁但係咧，保羅講一句好令人係即係好發人心醒嘅説話，除咗話凡事不可虧欠人，佢話唯有彼此相愛咧，就要常以為虧欠啊！即係話喺我哋人嘅生命嘅旅途當中，我哋乜都唔可以虧欠人，但係唯獨是咧彼此相愛呢樣嘢咧，我哋常以為虧欠，即係咩啊？即係做得唔夠啊！我哋唔好話，喂，我已經愛人愛得足夠啦，即係我哋彼此相愛，哇，幾好啊！我哋攬埋一齊啦，做埋一齊乜嘢做埋一齊啊！但係保羅話唔係啊，原來彼此相愛永遠係冇足夠嘅時候啊，所以先至保羅先係話你要常以為虧欠啊嘛，係嘛？咁所以保羅講，即係呢個就係愛嗰個最終極嗰個嘅教導啊。所以保羅跟住除咗講凡事都不可虧欠人，唯有彼此相愛要常以為虧欠咧，因為愛人嘅就完全了律法。跟住落去，保羅話像那不可姦淫、不可殺人、不可偷盜、不可貪婪，或有別的誡命，都包在愛人如己這一句話了。愛是不加害於人，所以愛就完全了律法。即係保羅亦都喺呢個嘅羅馬書13章呢度嚟到去將嗰個嘅愛嚟到解釋咗。所以點解我話愛嘅反面嗰個貪嘅反面就係愛？咁貪就係其中一個嘅律法所禁止嘅其中一樣嘢嘛嚇。咁我哋知道要愛啦，明白咗如果我哋對人有愛嘅時候咧，咁就可以幫助我哋嚟到去唔做呢啲嘅貪嘅行為，或者貪心呢種嘅心入邊嘅嗰個嘅罪行啦。咁我哋跟住落去我哋又要明白喎。即係保羅頭先我哋咪講過嘅，保羅話立志行善由得我，行出嚟由不得我。所以如果我哋靠我哋自己嚟到去話愛神愛人咧，係行即係行得唔係好遠，即係唔能夠完全做得到合乎神嗰個心意嘅愛神愛人嘅。咁我哋點咧？我哋可以點樣嚟到去做到呢樣嘢？咁我哋第一樣嘢要知道咧，只有神先至可以改變我哋有罪嘅心，係嘛？即係我哋自己搞唔掂噶。如果我哋搞得掂，就做得到啦，做得好好啦，係嘛？我哋乜都可以完成，就係因為我哋嘅心有罪嘅時候咧，我哋靠自己係解決唔到嘅呢個問題，只有神先至可以改變我哋。我哋睇下希伯來書嘅作者點講。希伯來書第10章14節，因為基督一次嘅獻祭，便叫那得以成聖嘅人永遠完全。聖靈也對我們作見證，因為他既已說過，那些日子以後，我與他們所立嘅約乃是這樣，我要將我嘅律法寫在他們心上，又要放在
他們的裏邊，以後就說：我不再紀念他們嘅罪愆和他們嘅過犯，這些罪過既已赦免，就不用再為罪獻祭了。希伯來書作者講緊咩嘢啊？希伯來書講緊個作者咪就係講緊，因為耶穌基督嗰個嘅代贖啊，嗰個嘅成為一個嘅祭，就係將人從呢個嘅罪惡當中嚟到去救拔出嚟。既然耶穌基督已經係嗰個嘅受死，嗰個嘅獻祭已經係成為咗使人成聖嘅嗰個嘅道路嘅話，咁人要做嘅就係相信耶穌基督，回轉悔改嚟到去相信耶穌基督。咁呢一切神係必然要赦免。希伯來書嘅作者咁講。咁唔單止咁講，希伯來書嘅作者仲話，神係要同嗰啲相信嘅人咧立一個嘅永約，要將神嗰個嘅律法，就係我哋所講嘅愛神愛人啦，或者就係十誡當中嘅10條誡命啦，呢啲嘅律法唔係淨係寫喺個石板上邊啊，而係寫喺刻畫喺人嗰個嘅內心嘅當中。話神點樣嚟到將嗰個律法刻喺我哋心中？唔好忘記，當我哋信耶穌嘅時候，聖靈就內住喺我哋嘅心中，聖靈就時時嘅嚟到去將神呢啲嘅律法律例嚟到去曉諭俾我哋。尤其係我哋出現想犯罪嘅時候，今日講到呢個貪心，當我哋想貪心嘅時候，聖靈就會提醒我哋。話唔好再犯，唔好去犯，唔好行下一步有行動嘅去犯。所以我哋靠着自己解決唔到呢個嘅罪嘅問題，靠住自己解決唔到貪心呢一樣嘢，唯有耶穌基督，唯有我哋真真正正活喺神裏邊，神嘅聖靈活喺我哋嘅裏邊嘅時候，咁我哋就可以嚟到去解決我哋嗰個嘅貪嗰個嘅問題。另外一個方面，點樣嚟到去實際嘅嚟到去幫助我哋嚟到去解決呢個嘅貪咧？咁咧就神會俾會賜俾我哋咧，我哋所需要嘅愛嚟到去順服神啊！即係我哋以為我哋好愛神啦，我哋以為我哋聽神話啦，順服神嗰啲誡命咧，其實唔係嘅。係神會將我哋有需要嘅呢個愛嚟到賜俾我哋，同埋賜俾我哋愛嚟到去關心其他嘅人，或者關心嗰個鄰舍。我哋睇呢個嘅又係保羅所講嘅吓，加拉太書第5章我哋都好似唔知前年都學過嘅呢段嘅經文吓，加拉太書第5章就係聖靈所結嘅果子。就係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節制。因為凡屬基督耶穌嘅人，係已經將肉體同埋肉體嗰個嘅邪情私欲同釘喺十字架上。我們若是靠聖靈得生，就當靠聖靈行事。所以呢度話俾我哋聽。當我哋活喺耶穌基督嘅裏邊嘅時候咧，咁而聖靈喺我哋嘅內心當中，就幫我哋嗰個嘅生命嚟到去改變，讓我哋嚟到去活出呢個嘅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同埋呢個嘅溫柔節制呢幾樣加埋一齊嘅嗰個嘅果子，人活出呢一種嘅果子，咁當然啦，唔會話同一時間全部出現晒，咁當然最好啦。如果能夠出現晒同一時間，咁係我哋喺我哋嘅人生嘅旅途嘅當中，神藉着聖靈不斷嘅改變我哋嗰個生命，以至到我哋能夠靠住聖靈嚟到去活出嗰個嘅生命嘅時候咧，就會呈現出呢一個嘅呢啲嘅果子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頭。所以講翻
即係轉頭就係話呢一切或者係呢一啲嘅愛都係神所賜俾我哋，唔係靠我哋我哋哇好有愛心或者點樣嚟到去愛嗰啲係即係唔信耶穌嘅人都會活出嘅愛啦，係咪？咁但係如果真真正正嘅神呢度所講嘅嗰種嘅彼此相愛或者嗰種嘅愛人如己嗰種嘅愛咧就係聖靈喺我哋生命當中所作出嘅改變。所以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嚟到去睇呢個嘅第10誡嘅時候，唔好貪戀別人嗰啲嘅財產。我哋字面上邊，我哋可以記住，可以有聖經嘅例子嚟到幫助我哋唔去貪，但係我哋靠自己做唔到，靠我哋唔能夠解決我哋嗰個嘅貪呢個罪嘅問題嘅時候，我哋就必須係要轉向我哋嘅神，轉向耶穌基督，因為唯獨喺神裏邊，喺主裏邊，我哋個生命先至能以改變。我哋靠住聖靈嗰個引導同幫助，我哋嘅生命先至不再一樣。所以今日我哋嚟到第10誡一個嘅對於呢一個嘅10誡嘅一個嘅總結，亦都係呢10誡嘅教導，或者我哋過往呢10次嘅學習嚟到幫助我哋點樣嚟到去弟兄姊妹一同嘅嚟到去按住神嘅心意，靠住神所賜俾我哋嘅力量嚟到去活出呢一個嘅愛神愛人嗰個嘅生命。願意我哋個生命不再一樣，願意我哋作耶穌基督嘅門徒，能夠彰顯出神所教導嘅愛神愛人嘅生命嘅時候，讓更加多人能夠睇到神嗰個嘅榮美，亦都喺我哋嘅身上嚟到去可以歸榮耀俾神。我哋一同低頭禱告。天父上帝，我哋感謝讚美你，感謝你喺幾千年前嚟到去向以色列民訂立呢一個嘅10誡，呢個就係你所定嘅法律。呢10誡唔係淨係為以色列民嚟到去定，你係藉着讓以色列民能夠按住你嘅律法嚟到去生活，嚟到去行走人生路嘅時候，就成為咗我哋今日我哋學習嘅一個嘅榜樣。我哋人都係好多嘅軟弱，雖然神你有呢個嘅律法指引，我哋好多時都唔明白，又或者我哋明白咗，我哋係做唔到。我哋感謝神你，唔單止差遣耶穌基督成為我哋嘅救贖，更加差遣聖靈喺我哋內心當中嚟到去引導同埋帶領我哋，幫助我哋，賜俾我哋有力量嚟到去跟隨你，嚟到去學效耶穌基督，活出一個完全人嘅一個嘅樣式。天父，我哋感謝讚美你，求你幫助我哋，願意我哋唔係淨係將聖經作為一個嘅知識嚟到去學習，而係求聖靈帶領我哋喺我哋嘅生活嘅裏頭，能夠活出神你呢啲嘅教導。願意讓我哋嗰個生命能夠係被神嚟到去更新，願意我哋成為一個新造嘅人。嚟到去榮耀神你嘅名，我哋感謝讚美你，聽我哋禱告，立志奉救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